朗情，真係恭喜晒你喎哇！呢隻戒指如果冇三卡，我同你食晒佢。我姐啊，三卡，食晒佢啊！你望下。唔係我講先係嘛？咩嚟㗎？哇！喂，唔俾睇住。喂，我數3聲，你唱第一句，我唱第二句好冇？好。3、2、1，我要結婚Beyonce 啊，係咧律師樓嘅 partner 嚟啊。律師咁即係點啊？有錢佬咯。不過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你都一樣佢收皮啊。大啲啦！小氣，佢黑晒面啊！真係。喂，輝仔，嗌泡沫先啦。喺呢13年嚟，喺我心裏面，始終都係最靚嗰個。我個心好酸。But anyway，恭喜你。3、2、1，我要結婚Drunk text? Anyway, thank you. 10萬個 sorry 啊10萬個 no problem。轉眼間，香港已經由20度跌到落6度。老闆啊，唔該俾支維他奶。唔該。喂，恭喜你喎！幾時拍碟啊？邊有咁快啊？哇係喎，話時話你搬咗好耐喎，做咩專登翻嚟呢頭？咁而家天氣凍，我又掛住嗰啲維他奶，唔知點解嗰啲維他奶特別好飲，好暖。喂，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哋 lunch 咧？我哋嗰陣時每個人都揸支維他奶，嗰陣時啊，你都咪話唔威。你隻手做咩啊？戒指重得滯 overload 咋？唔好笑咯，我而家連筷子都揸唔到啊！係咪佢？你冚咩啊？我學打 golf 做咗太多 swing， 醫生話傷咗神經線喎。佢仲話未見過咁嘅 case， 都唔知醫唔醫得翻。咁有陣時有啲嘢唔係錢就搞得掂嘅。啊！你記唔記得神醫啊？記得你打波成日整親我陪你睇嘅。
我諗神醫應該幫到你喎。佢仲喺大圍咩？你睇下你未婚夫得唔得閒？ Ringo 呢一排比較忙，我諗佢得閒，我先叫佢陪我睇啦。你知啦，我怕痛㗎嘛。咁如果你未婚夫唔介意，你又唔介意，我可以陪你㗎喎。真係㗎？咁佢又冇開通就唔介意嘅。不如呢個星期日？好啊。啊，如果神醫醫得翻嘅話，你話幾好啊？神醫應該係醫得翻嘅。整親啦，坐低啊！神醫啊，佢手整親啊，好耐都未好翻。係咩？睇過？哦，係有事啊，不過隻腳有事喎。隻腳啊？係啊，係隻腳有事啊，我幫你睇睇，唔信就。嗱，係咪好痛？痛啊痛啊痛啊！啊，話咗嘅啦，冇嘢嘅，好快冇事。哦，係，嗱，掂啦，你自己睇睇咯。嚇！但係個膝頭好痹喎。咦 ？Oh my god！隻手真係冇事啦，你睇下。誒係喎，個手真係你冇事就得啦，最緊要你冇事。哇！揾日真係要請佢食飯啊！神醫啫神醫，兩三下手勢就搞掂呢個不治之症喎。擇日不如撞日，如果你得閒，一陣飲杯咖啡咯。嗯。喂，好似幾好飲咁喎呢個。係啊，好飲㗎，俾啖你試下。Sorry。幾好飲喎。點解嗰陣會中意 Clara 嘅？我冇中意佢啊。咁你又錫佢？我去洗手間先啊！你唔好咁老土，幫我俾錢啊！好啊。係，先生有咩幫到你？我想買啲紙巾，幾多錢我都肯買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。啱咧，其實你女朋友咧已經問過我哋買唔買呢支巾啦，但係我哋老細講到明，佢點都唔會買呢支巾，因為咧呢支巾係佢喺西班牙度買翻嚟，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啊。